喺香港生活咧，真係咧步伐非常之急促，工作壓力又大喎。咁啊，身為都市人嘅你啊，有冇試過咧成日好似精神恍惚啊，或者係心煩意亂咁咧？咩有冇試過啊？成日都經歷緊啦。嗱，我講我啫嚇，仲有咧就係瞓得唔好啦，夜晚明明好攰嘅，又瞓唔着喎。到翻工嗰時咧，又好想翻屋企瞓覺喎。嗱，如果你都有呢啲問題咧，今日呢個湯水咧就啱晒你啦。唔信問下我哋嘅湯水達人阿 Man 啦。Hello，阿 Man 你好，咩湯可以幫助到我哋呢啲咁嘅都市人壓力大嗰啲人咧？壓力大啊，精神緊張啊，成日咧就瞓唔到啊咁樣咧。我哋今日就帶咗個金麥養心靈神湯過嚟俾你哋啦。金麥養心靈神湯，金麥我真係未聽過，係咪即係我哋食嗰啲麥啊？哦，金咧就係甘草，麥咧就係浮小麥。浮小麥，浮小麥，即係其實都係米糠類嗰啲嚟嘅。係。咁佢咧就有咧甘草再加浮小麥咧，就可以令到你個人咧精神咧就舒緩咗你嘅緊張，咁就等你可以平和啲嘅。咁係咪呢個浮小麥呢個麥嘅類咧係只係得呢一樣咧？浮小麥其實小麥同埋浮小麥都係一樣嘅，但係我哋嗰個醫學嘅學名咧就叫做浮小麥啫。咁你話其實你話喺藥材鋪買小麥同埋浮小麥，其實都係一樣嘢嚟嘅。係咯，我覺得好熟口熟面就係其實係咪似唔似嗰啲咩谷芽、麥芽嗰啲咁樣啊？係啊，或者係我哋煲十谷飯啊、十谷粥嘅時候其實都會有少少喺入邊㗎。嗯你嗰啲咩十谷飯啊、粥啊，其實都會有啲小麥喺入邊，都會係呢啲嚟。誒，但係用呢個嚟到煲湯，我都真係未聽過喎嚇。咁啊，除咗學你話齋有個甘草，甘草即係帶出個甜味啦，係咪同呢一個小麥咧好配嘅咧？係啦。甘草除咗帶出個甜味之外咧，就再加埋個小麥咧，佢喺古方嚟講咧，佢有一個咧鎮靜神經嘅功效喺度㗎。咁即係話咧，以前咧古代嘅時候咧，點樣醫嗰啲臟燥症咧，就通常咧就會攞甘麥啦，即係甘草、浮小麥加埋呢個大棗，就咁煲水。就愛嚟飲就可以。其實大棗即係紅棗。紅棗咯。係啦，咁我哋都係咁講，我哋學名講開大棗咁樣。咁如果有大棗放大棗啦，即係大粒啲嘅咯。因為佢未曬乾之前就好大粒嘅棗，咁所以嗰陣時就講開係大棗。但係曬乾咗之後咧，咁啊細粒啲嘅。咁我哋一般嚟講就叫紅棗啦，係啦。咁樣咧就一樣都係有咧舒緩神經緊張嘅作用。哦，係啦。咁但係我除見到你有呢一個甘草啦，同埋呢個大棗之外，你仲有其他幾樣？係啦，咁點解仲要加咧？我哋加咗個百合啦，同埋加咗個茯神，仲有加咗個圓肉。咁呢三樣嘢咧都係養心安神嘅有功效嘅，係啦。咁而呢一個咧茯神咧就更加咧對呢一個瞓得唔好啊，或者咧成日咧瞓到落床都瞓唔着嘅，咁就可以有呢個茯神。茯神，咁啊係啦。咁即係茯神，我見到你呢一嚿好似成零零舍舍，嗱你大家睇下啦嚇，因為好似成個木頭咁樣。咁又同後邊呢啲咁嘅茯神呢個樣又唔係好一樣嘅喎。一樣嘅，佢嚿茯神咧其實係咁一個植物啦，係咁大嚿嘅，中間裡面咧就會有個木頭喺入邊嘅。咁而你就係啦，喺中間生咗出嚟嘅，喺中間生。咁呢度咧呢啲咁樣呢啲就一塊塊咁樣，其實我哋係喺外邊咁樣生。一路咁樣生落去，一路咁樣生落去，咁樣嘅。咁只要一路再生出啲，再生出啲，其實嗰一片咧就係茯苓咯。咁我哋平時咧愛嚟咧茯苓就係去濕為主嘅。咁而去到中間嗰個茯神啊，就係安寧同埋好瞓為主嘅。咁啊，大家個藥效就唔同啦。咁樣咯，其實係咁樣生嘅，係啦，一個果實同埋外啲，係啦，有唔同嘅效果。係啊，中藥好奇怪嘅，佢入啲咧，佢嘅主治功效咧就會係安神為主嘅。佢出啲嗰部分咧，咁樣一路咁樣生出去噶嘛，出啲嗰部分咧就會係去水利消腫嗰個為主嘅。咁所以其實咧茯苓咧都有少少咧養心安神嘅功效嘅。但係就冇茯神咁多咯。做足嗰個安神啊，或者係咧睡眠睡得好啦，或者係咧舒緩一下我哋嘅精神，就係呢個茯神最入邊中間嗰個位置。係啦，最入邊中間個位置就最好啦。我仲見到除咗有呢啲藥材啦，咁當然咧仲有啲
令到個湯更加好飲嘅嘢啦。係啦，咁我哋夜晚啦，我哋有陣時咧就唔想咁油膩啦，同埋咧你唔好飲咁多油膩湯嚟瞓覺嘅時候咧，又會好瞓啲嘅。咁我哋今日就唔落豬骨啦，就淨係落咗個瘦肉。咁同埋咧就加咗個木瓜。咁咧點解要揾木瓜咧？就係近排咧天氣都係乾燥啊。咁所以咧我就中意攞呢一個橙色嘅木瓜嚟嘅。係有冇分別啊？橙色嘅木瓜。係啦，咁咧我哋就用橙色木瓜。比較甜啊。同埋咧，我唔中意用嗰啲青木瓜，即係我自己唔中意啫。我覺得青木瓜咧就冇咁甜啊。啲青色嘅木瓜咁其實如果我用青木瓜咧，會唔會好啲定係點樣咧？如果我唔需要嗰個甜味嘅話，你唔需要個甜味，其實你可以加其他瓜落去都得嘅。係，譬如有咩選擇？譬如你可以加節瓜啊，或者加合掌瓜都冇問題嘅。係喎，係啦，咁只不過我就覺得而家呢個天氣咧入秋咗啦嘛，咁同埋又比較凍，開始涼啊，又唔係凍，係已經開始涼。係啦，咁啊木瓜就比較滋潤。咁我見到街市咧啲木瓜又靚咯，係啊，咁我哋煲湯都係啦，地道噶嘛，同埋當造噶嘛。咁所以咧今日就揀咗呢個木瓜咯。係啊，咁其實啊家長可以開定火咯噃。好啦，搞咗啦，之後就大殼可以容易咩啲？切咗佢啦。好啦，開咗火啦。咁另外都麻煩家長幫我哋將嗰啲嘢係啦，材料洗一洗。都係過一過水清清係咪？係啦。咁你話如果呢個木瓜我想食得爽口啲嘅，咁你就唔好咁快擺落去啦，你就差唔多臨食嘅時候啦，我先至放滾一滾佢10零分鐘，咁你就可以食得爽口啲。但係我係中意腍嘅喎，我係啦，咁你話咧，如果我個人我中意啲湯又特別甜嘅，同埋中意腍嘅，咁你就唔好理啦，一齊擺落去，一鑊過擺落去，咁樣咧就會個甜味就更加出啲咁樣咯。嚟，家俊我幫你。係 ，OK。我個人比較心急啊。反而咁嗰啲小麥咧，都係咁樣落水。係啦，其實個小麥我哋洗咗一次㗎啦，係咁已經洗一洗佢。係啊，我哋有個頭先攞個呢咧就使唔使再過啊？而家唔使啦，而家就一齊倒埋，一齊倒埋落去就得啦。咁同埋你呢個係瘦肉都唔需要話過。其實我哋個瘦肉都唔乜其實你過唔過都得嘅，但係我又覺得就唔需要過咯，因為已經好瘦好乾淨，好乾係好乾淨，都好乾淨。咁所以呢個湯咧，其實煲出嚟咧冇油份嘅，係啊。咁你夜晚飲咗之後咧，就可以更加好瞓啦。咁你而家飲咗，你可以應該就係咧水滾嘅時候咧放落去啦。但係我哋時間關係就都唔緊要啦。我哋而家就放咗落去先啦。係啊，都開始滾滾地㗎啦。放曬落去先。咁都係煲個半鐘到啊？其實呢個就可以1個鐘都得嘅。係啊，因為咧我哋今次冇豬骨啊嘛。係啊，因為嗰時啲豬骨就驚佢未必係熟晒啊，或者熟透啊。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呢個咧以瓜菜為主，同埋係啦，夠㗎啦，應該。好啦，跟住見到佢滾起之後咧，就滾起之後就再翻係啦細火少少，咁就再煲多1個鐘。係啦，咁呢個湯咧其實會唔會話咧有啲咩人要注意係就唔可以多飲啊？又或者甚至乎係唔可以飲咁咧？嗱，呢個湯因為有個小麥喺度咧，咁咧麥咧通常都係會令到收乳嘅。咁如果你係餵緊人奶嘅太太們咧，就唔好飲啦。係啦，小麥係收乳㗎。係啊，即係正如你食麥精啊，或者係食啲有多谷嘅嘢咧，都係會令到佢收乳。哦，咁即係話咧餵緊 BB 飲奶嘅係媽咪咧就暫時就唔好飲住。呢個湯唔啱啦，甚至乎平時我哋所謂嗰啲咩谷米嗰啲粥啊，或者係飯啊，都盡量就少啦。其實就唔應該食嗰啲㗎，我哋又建議如果你餵緊奶嗰啲係食翻白米飯咯。係啊，因為佢就唔好嘅對佢。係啦，麥就唔係咁好嘅，因為佢令到收乳。但係你話唔係嘅，我係想斷奶嘅。咁你飲多兩碗，咁就得。就可以幫你收咗佢。係啦，就可以慢慢收咯。OK，咁究竟啊用麥煮出嚟嘅湯係究竟係咩味嘅咧？好快就知啦。等下先。家長嚟啦，你飲多啲啦，今日養心靈神湯嚇，哇，好甜啊！
我特別就係因為嗰個木瓜咧帶起嗰個味道出嚟啊或者飲咧就好大好重嗰個木瓜味啊。係啊，咁同埋呢一個天使飲係唔食噶咯喎，係咪啊？呢個係伏神嚟嘅，好難食嘅，好硬淨嘅。唔係啊想，試一試佢啊？都粉粉地喎，係啊，可以喎，雖然係冇乜味。冇乜味咯。其嚇實如果你食得嘅咧都可以食嘅，但係我哋都比較少食。嗯，係啊咁之但係咩咧？頭先咧我聽到你提及有一個症狀就叫做咩撞躁症啊，係啊。係啊咁其實係咩病症嚟撞嘅咧？躁症咧，即係嗰啲咧肝鬱結而引起多嘅。嚇，即係譬如肝鬱結係點引起嘅咧？譬如咧，你又夜瞓啦，又精神緊張啦，咁又做嘢翻公司又驚做錯嘢，又驚俾老細鬧啊。係咁樣咧嘅時候嘅，引致到你精神緊張，咁令到又瞓唔到覺啊，咁就會形成呢個肝鬱結啊。咁而你個肝鬱結得耐咧，咁就會有個撞躁症咯。完全講中晒你嗰啲嘢。我係咪有啲咧？你直頭係啦，有夜瞓啦，嚇咁又緊張啦，又急躁啦，個人嗬。係啦，完全係有少少肝鬱結啊！你真係成日都係即係好繃緊嗰啲啦，係咪啊？係啊，你個人咧好繃緊啊，或者係成日都要諗住啲嘢未做完即係放唔低啊好多嘢放唔低啊，又話哇我呢樣嘢又未做，嗰樣嘢又未做，咁其實而家都市人個個都係咁嘅，成日都心煩意亂啊！我嘅好多人都係哇！如果係咁嘅話咧，呢個湯可唔可以日日飲啊？佢哦呢個湯你日日飲好好啊，嚇，冇問題㗎嘛？有冇話分寒嘅人咧？即係有呢個好有平和嘅，完全係乜嘢寒啊、醋啊、乜嘢底嘅人都可以飲嘅。啊，係啦，咁好淨係頭先提及過話，佢好快咁樣已經飲晒成碗啦。梗係啦，你講到咁樣，我希望今晚有覺好瞓㗎嘛。個人即刻唔燥啦，即刻係啊即刻唔錯，可以同你下所以唔該晒阿 Man 咧，又為我哋介紹一個咧咁適合我哋，唔係淨係我嘅，係好多都市所有都市壓力人大嘅人，壓力大嘅人都係啱飲嘅。唔該晒好啦，唔該晒咩？多謝你